試下呢個先，呢個好精緻。我個鼻係黐住嘅。個糯米雞有鹹蛋黃啦、臘腸啦，但我唔見有雞喎，反而。咁有冬菇啦，雞喺呢度，幾靚。總之，我哋計咗個數就應該係123。係啊。嗱，而家118咁，其實就差唔多㗎啦。嗰啲已經係忽略不計㗎啦嚇。夠稱。夠稱。呢個係我哋今年第一次食榴蓮，好似。得啊。都細咗啲。咁但係你50蚊啫喎。蚊係咁樣。去吉之島買呢一嚿都已經收你28啦。都腍腍地㗎啦。腍腍地，咁就得啦。啊。瞓緊覺喎呢個，沉睡中。各位觀眾，而家朝頭早7點39分，我哋咧就去飲早茶呢個楊濤廣場。夜晚黑啊好旺啊，朝頭早係咁。咁對面就係邊咧就好多飲茶樓啊。咁啊，我其實都唔使點計劃㗎啦，行到邊度去到邊度食啦。對面有陶陶居，不過呢個係分店嚟嘅啫，係演唱會啊。邊個演唱會啊？洪家豪，你唔識㗎啦。其實我都唔知係邊個嚟嘅，但係聽過個名嘅啫，都幾紅㗎嚇。咁啊，仲有中間黃色藍色字呢度係呢啲團體嚟唱歌。太後生呢啲睇唔明。附近有咩茶樓先啦？第一個正前方就陶陶居，陶陶居正前方嚇，不過應該未開門住啊，開咗門未啊？咁第二個咧就係嗰個4小紅牛嘅字上邊咧，就有又一間茶點軒，平價首選。好翻喎，琴日灰蒙蒙個天，今日起碼見到有太陽啦。大家又趕住翻工。茶樓咧前邊仲有紫藥禮，呢度都執咗不少啊，但又新開不少啦。紫藥禮呢度上邊就係先頭所講嘅又一間茶點軒啦，平價首選。你喺嗰個位置黃色廣告嗰度咧入去就係永利啊，咁啊佢嗰度都有茶飲㗎，但係就貴啲咁啦。紫藥禮就下午茶就7點8至，朝頭早會員即係要充值。就6.9，非會員7.8，大家都趕住帶啲小朋友翻學。咦，乜鬼啊？係啦，就係習慣咗啊嘛。人行道你又唔應該跌㗎啦。係啊，咪其實都冇人嗰條路，佢應該行外邊㗎。嗱，又兩下啦，係咪？係咁㗎啦。你唔使讓佢啊。係啊。就係咁啦，你喺人行道嚟㗎嘛。係啊，前咧睇到一則新聞啊，大快人心就係點咧？嗰啲電雞，你話喺市區行都算啦嚇。佢踩下法律啦，但係上到內環路咧，就一定係唔啱㗎啦。而且而家交易會啊，我見到不下5次啊，佢載住嗰啲非裔商人啊，大家明㗎啦。咁咧喺內環路上邊行喎，其實佢已經違反咗好多條法例㗎啦。非法營運，佢收錢㗎嘛。斷估嗰個非裔商人嗰位婦女都唔係佢親戚朋友嚟㗎啦。名都講唔出啦，咁長。咁啊，另外咧上內環啊又唔得，搭人又唔得。咁啊有一個罰咗幾錢啊？1500。已經冇罰非法營運嘅，佢話非法營運啊，仲慘啊！因為喺內地咧，其實大家估唔到啊，罰非法營運嘅懲罰高好多。好，繼續行啦嚇。係啊，今日暖翻啊，但係聽講聽日又會再凍過喎，唔知啊。呢度係外賣哥哥，唔係外賣哥哥，快遞哥哥啊，可能係。點解會咁多嗰啲電雞咧？就係因為裏邊有小學或幼兒園啊，所以咪咁多咯。但係喺度步步就出翻去咯喎。係咪嗰個位影相啊？電車添，呢個真係有行有邊㗎喎，上邊有條邊嘅。有間乜嘢啊？東苑啊？東苑唔係呢度，東苑係中山4路、中山5路啊嘛。呢度有星巴克，就上邊又係飲茶。係咪翻去公司樓下飲茶？呢度星巴克冇乜人啊。我知啦你。第一嶺同埋大家樂，好多飲茶嘅呢度。樂淘軒。邊啊邊啊？哦。呢度係稻香嚟嘅，執咗笠啦，可能已經。
嚟到呢度咧，咁啊仲有斜對面嘅回民飯店。不過回民飯店咧好啊好，裏邊咧係有吸煙區嘅。咁佢整個茶樓咧又比較舊喎，所以咧就算你唔係吸煙區咧，都係會幾惡搞㗎嚇。因為咧室內吸煙呢件事情咧係好令人煩厭嘅。你戶外就冇辦法啦嚇，法律規定嘅，係佢係可以咁做㗎，係咪？咁啊我哋而家咧就過斜對面嗰度，咁啊去飲茶。嗰度仲好笑，睇到趙一鳴嗰3個字，其實以前咧嗰度係匯豐銀行嚟㗎。連匯豐銀行咧都唔租嗰個地方搬走咗。其實呢度樓下有幾間銀行㗎，但係匯豐銀行第一個撤場嘅咯。咁至於回民飯店就大家如果經過可以喺度買啲點心食下，幾好㗎。我哋今日咧就食呢啲啦嚇，香芋螺肉牛肚粥啊，呢個好特別㗎。廣州飲茶就唔需要揾唔到地方，尤其翻到嚟呢度附近，哇分量咧超極，咁鬼大碗嘅。超大。呢度係芋頭，後邊仲有啲螺肉嘅，應該係呢啲螺肉。咁仲有啲薑絲，佢生滾嘅，仲有牛肚。螺肉牛肚粥。咁佢啲芋頭係輕輕飛過油嘅，如果唔係散晒嘅。芋頭。不過生滾又用到咁綿嘅粥底，好少見。啲螺肉係挑咗殼嘅。梗係挑咗殼㗎啦。幾好。我中意唔挑殼。你中意唔挑殼㗎？因為我以前細個食田螺真係唔挑殼。邊個同你挑阿媽嘅？咁啊係，第一次聽見唔挑殼嘅田螺粥啊！有冇搞錯啊你？唔係一路食都係挑殼。挑殼係後期啲酒樓做嘅。以前細個啲螺係就咁放落煲㗎嘛。乜牛肚又正氣啦。而且佢呢隻係就有呢啲。應該唔落田螺嚟㗎。呢啲係石螺啊？唔知啊，反正都螺肉啦，你唔好理咩。試下啲粥先。冇乜味精都。冇乜味精啊！草花粥啊，哇！呢度咧係好多長者嚟食㗎，好火爆啊！中午亦是如此。其實越高級嘅酒樓嗰啲粥係越淡嘅，你有冇發覺？係啊。冇點落味精啊，即係越好似好家常咁嘅。最多味精啊，啲咩砂鍋粥嗰啲。係啊，最多。個螺都幾爽，幾緊實。佢嘅砂鍋粥我哋食過，呢啲有頸殼到啊！鮮嘅，所謂鮮咯，咪叫一陣味精味，嗰個即食麵嘅包。至於呢個咧就冇嘅，暫時未食到，好淡味嘅。淡味啱啊！大佬朝頭早食咁濃嘅。係啊，朝頭早個人起身一嚟就食咁濃唔得噶嘛，係嘛？燒賣都嚟咗啦，咁啊上邊係有粒蝦嘅，好大粒，18蚊啊！呢個原先我哋揀係栗子餃，但唔知點解後尾變咗百合餃，唔重要啦嚇。中間仲有條菜添，試下呢個先，呢個好精緻。我個鼻係黐住嘅，筷子夾住就黐住咗啦，係咪？有啲蔬菜，有啲肉，係有百合嘅。就係黐嘅嚇，但係就唔會散開。鮮蝦乾蒸。啲肉都用得幾好喎，佢又唔係嗰啲食出有啲好多唔同味道啊，或者要遮住啲肉味嘅感覺，就係唯獨小遺憾就係我皮嗰度會有少黐咯，咁但係佢又唔會散嘅啫嚇，都幾好喎又嚇，同埋真係有蔬菜啊，即係嗰個百合喺裏邊嘅，哇好大份量啊！呢個我都未食，呢個又嚟啦。剩低中午繼續食啦嚇，糯米雞啊呢個。係啊，老實講，我對呢個冇乜期待，佢太大粒啦。不過都試下啦，幾好食添啊，反而仲
係一粒粒嗰啲肉係攪開嗰啲。哦，即係攪開，哦，咁啊好啲。一粒粒嗰啲牙黐晒㗎。嗯。好鬼怕一粒粒嘅。都係炒到。我都可以，冇想象中咁差，仲有少少細個嘅味道，不過佢太大粒啦呢度。其實細個食嗰啲好細粒嘅。真係大粒啦，成籠咁。好大粒啊！係。你原先我哋今日諗住去幾個地方飲茶嘅，去白雲區嘅惠魚樓有拍冇位，石井又嫌遠，同埋好舊。嗰間唔好去等太過厲害。係。仲有就係去南苑，但係南苑咧又會好好唔就腳，揸車去嚇。麻煩啲開車，因為好鬼，因為係坐地鐵咯。坐地鐵啊！佢嗰度一落咗去之後，好鬼多電雞啊！係啊。即係反正就係你最好就喺落內環就有嗰種。然之後仲有諗過去鹿鳴，但係鹿鳴好晏開門嘅，好晏嘅鹿鳴，9點先開門。佢係俾你入去坐，但係咧最好慢嘅做嘢，9點鐘先食到，而家幾點咪頂？而家8點40分啦已經。可能而家未有得食啊！如果鹿鳴。哦，係啊。8點半㗎嘛。係啊，你8點半。戇居居喺度等喺度。係啊，佢仲要咁喎。佢唔係早茶嘅佢。佢仲要係未夠鐘就停車場都唔俾入嚟，好惡。係環境最好嘅鹿鳴。冇錯。最唔就腳亦都係佢。嗰度真係最唔就腳。冇任何地鐵公交。冇，一定要打車，但係就最特別咯。就到隻糯米雞啦。首先咧，之後搬過嚟嘅時候咧，感覺到好熱。咁佢係有即係講明蒸咗好耐啦。咁佢係有呢種紙隔住嘅。咁啊講明咧就唔會太濕啦，裏邊。好似尋寶咁喎，等我開咗先嚇。今日咧就未必會去嘅，因為第一日我哋想去買個榴蓮啊，去龍津路市場睇下。咁大家如果喜歡嘅話咧，翻到嚟呢邊咧，喺隔離有條街叫惠吉西咧，好多好隱世嘅咖啡店㗎，大家可以去試下。民國建築嚟嘅。同埋有好多民國建築咯，咁但係佢翻新過嘅。有機會去試下，蒸得腍咗啲喎個糯米雞，不過都點都好過唔熟嘅，但係佢裏邊好多料啊，哇，好靚啊！好嘢俾啲我。而家你都可以攞啲㗎。我而家食緊粥。個糯米雞有鹹蛋黃啦、臘腸啦，但我唔見有雞喎，反而。咁有冬菇啦，雞喺呢度，幾靚。正常食糯米雞唔應該咁樣拆開晒嘅。應該係好似揸住咁慢慢食嘅喎，係嘛？幾好，試下先。不過咧，稍嫌佢蒸過咗少少，但味道冇問題，都好。好濕嘅隻。係濕嗰啲啊，但係勝在啲料夠多，乾嗰啲好食。有少少流質嘅感覺啦，蒸得落嗰啲。我哋係食飽飽啦，最終埋單係83蚊啊，大量打包，中午可以繼續食啦。樣都係食咗一半，份量真係好大嘅佢呢度。尊敬的貴賓顧客，大家好，現在家宴港式點心，朝午晚節有特價點發折，有10幾款特價可以即日有呢個。比以前係旺咗好多，坐滿啊，係啊，爭未要等位，爭少少嘅。不過佢個廳都好大嘅，呢80零蚊4個點心，其實通常都係咁嘅啫嚇。咧你早啲嚟咧，仲可以坐到啲窗口位，個風景再靚啲，食得更開心。完全食唔晒我哋。呢個路口好繁忙啊！咁啊，最近嘅地鐵站就係西門口地鐵站喺嗰度，直接有地鐵出嚟啊！咁你唔去呢間飲茶都冇乜所謂。咁你仲有有時候講個回民飯店啊，各種好多啊，1950幾年到開到而家。係啊，即係唔食豬肉嗰啲啊，就嚟呢度。係。因為佢清真菜嚟嘅。係。但係佢係粵菜嘅清真菜。係。
入邊就係冇豬肉嘅粵菜。冇錯。嗰好繁忙個啊牛羊雜湯好飲。係牛羊雜湯好飲，天氣凍我哋係最中意㗎啦。而家咁熱就不必住嚇。同埋嗰個牛肉丸啊，牛肉丸，我啊炒牛河就冇豬油。就冇係啦，就爭啲啦嚇。落菜油嘅炒牛河，係啦，都係落菜油炒牛河嘅。但係佢個牛羊雜湯係一絕嘅，而且價錢又唔貴。牛肉丸好食係，冇錯。今日天氣幾好喎嚇，有翻啲陽光又唔會太熱，幾舒服。唔似琴日咁陰晒個天。我哋而家去市場買啲嘢，見到人隻貓想餵佢食嘢啦，望咗一眼走，繼續。有人養嘅呢啲咁瘦嗰個肚。不過我想餵下都。不過呢個模式都唔會瘦嘅喎，走咗去。之中咧，不過呢度已經荔灣區啦，好多寫字樓啊呢度啊，嗰度又有富邦中心啦，呢度有西門口廣場啦，包括先頭我哋飲茶嗰度咧都係寫字樓嚟。人民路嗰邊又係有寫字樓啦，好多嘅呢邊係。就算買唔到榴蓮咧，都睇下個行情價，呢排經常都有留意啊。咁如果去到馬來西亞，而家就食榴蓮貴啊，咁所以內地其實都有不少啊。聽講話喺廣西嗰邊啊，都係好多啊，但係都係26蚊喎呢度，連荔枝都有啦，12蚊嗰個飛紙笑唔算貴啊。不過而家啱上市唔會太甜，20幾蚊嘅榴蓮咁貴嘅，啲人趕住翻工㗎啦。寫字樓啦。又有盒馬先生有唯品會嘅。仲有奶茶店添，跌樓嗰啲百靚啊嚇，文源啊 OL 啊，朝頭早就飲杯咖啡上去工作咁咯。係啊，食過嗰啲。而家幾點啊？而家9點幾嘅咯喎。其實應該係上去打個卡再落嚟食嘅，佢哋係。係啊。都係打卡先食啊。梗係啊！去到佛山啊，嗰啲打工仔啊幾開心啊！11點半就落嚟食飯㗎啦。個個都係咁做嘢㗎啦，咁咪去飲下早茶啊，去銀行打下保啊。如果屋企係有細路仔喺屋企啊，就要帶下個孫啊，都係咁㗎啦。茶咪去買下餸咁咯，睇下有咩自己想食、中意食嘅咪買咯。好包容嘅。係。你就算飲早茶，你都係唔食清真早茶咧，又係。係到呢部車啦，呢個係懷舊107啊，個樣都懷舊啲，冇廣告嘅喎佢係。哋原先打算去食自助餐嗰日咧，咁啊冇去到啦嚇。嗰日中午咧個女啊去搶飛啊，演唱會飛要去香港亞博睇㗎，咁咧佢竟然俾佢搶到靚位啊，成買都要成千銀㗎。咁但係咧成千銀係港紙啊，即係800幾蚊人民幣啦。佢話而家咧已經係炒到成1000蚊人民幣啊，咁即係已經係賺咗200蚊咯。咁啊佢仲喺度糾結緊，究竟係賣咗佢啊？呢個人士係點？我話梗係等貴啲先賣啦，賺200蚊唔算好惡劣啫。因為佢對上嗰張飛啊，人哋賺咗佢900啊。係啊。賺咗佢900，咁啊今次賺翻人，起碼要900先得啦，嚇。冇，你賺500蚊就定500蚊就已經係極限嚟㗎啦，係嘛？賣咗就唔理㗎啦。睇下佢會賣到幾錢？喺市區樓價睇下啲樓價。金花小區138，即係西華路啦。35000蚊一個，35000。全部都35000啊。係啊，37000。9樓啊！我有電梯，金花小區。03年樓。哇！美麗深足276萬啊！新光城市廣場到3萬8。哇！未跌過。係咯。稍為疫情嗰時未跌過一跌。係啊，好多都要3萬蚊喎，3萬幾係啊。有啲會更貴啊，4萬幾啦。新光城市嗰啲靚啲嘅。由永利飯店畀飲茶㗎，我證實到啊，因為我試過有一次朝頭早經過，見到裏邊係有茶室㗎。下次嚟呢度試下，不過又永利啊貴啲㗎啦嚇。貴唔得好多係嘛？下次嚟試下。我哋嚟到呢度後邊，夫人會揾洗手間啦。咁啱見到呢個樓盤，呢個樓盤咧就係
之前又唔叫做爛尾啦嚇，起咗好耐嘅一棟樓咯，都住滿嘅喎，同埋唔平嘅呢個，好貴㗎呢好度，貴㗎，8萬幾㗎。嗰時成10萬㗎，疫情嗰陣啊嘛成，千萬一間啱好搭正㗎疫情嗰陣，啱開始嘅時後期先平翻㗎。係啊，先頭唔睇過4萬幾咯，西關雅雅竹係再前啲㗎啦，中山八舊啲㗎啦。呢度叫西關雅苑，力順應該都係一齊嘅，即係個名係佢哋要起翻差唔多㗎嘛。邊度住底箱咯？呢度係有價格嘅，哇萬幾蚊一個，千幾蚊一方㗎，百萬幾啊！萬幾蚊啊一間，哇租金5800、4000，但係就拎包入住咯。 44平方啫喎得個，咁細嘅咩？呢個千幾蚊應該係車位啊， 1000幾蚊，哦車位1500蚊啊，哇車位1500蚊啊，都仲貴過我哋喎。係啊，哇都係停去對面算啦，800蚊。 800蚊係要識人先得㗎，係，同埋停對面同停呢度係唔同㗎，呢度一上樓就接咗嗱，你睇下嗰啲92方係7000蚊啊，租到，都唔平。就腳咯，呢度好處就係係啊喺老城區裏邊嘅算比較好嘅有物業管理嘅住宅啦。 1000萬一間，你租得乜係啊，要啊！有永利飯店啦，行出去就中山7啦。住慣老城區就係呢度，中意到非常啦。係啊，好似有大堂觀眾買咗呢度，我覺得。好似係嘅，好耐世紀之前嘅事嗰時啱啱疫情，有觀眾講過。佢話買咗呢度，幾有實力嘅。幾有實力，我哋啲觀眾。係啊。不過前邊又有龍津路市場啊，老城區揾好嘢食絕對唔難㗎嚇。4000蚊租都可以，幾奇因為點講咧？依附近係真係商業中心，即係比較方便啊。係又有地鐵，前邊地鐵站又近。係啊，近地鐵站兩個地非常鐵站。近。咁你落嚟食嘅又多。冇錯，就係停車貴啲啦。啊，停車比較貴，同埋上內環麻煩啲啦。上內環就係啊。嗰度咯。係啦係啦。兩邊行咪係咯。最緊要上唔上到內環？如果你喺市中心，你開車㗎。係。上唔到內環真係頭殼一隻。係啦。嗱，咁你一出去轉左咪咁上去咪過去芳村咯，轉右咪過去天河啊咁咪得咯。係咯。唔使問我，我日日都揸咁滯嘅呢度。個大餐廳啦，飲茶嘅，一個就永利，第二個就陶陶居。10間飲茶有呢度。係啊，即係除咗呢兩間，仲有好多間喎。陶陶居呢度7點8至到陶陶居都要，下次試下陶陶居咧，有灑水車經過添。哎呦，咁樣灑水啊！灑完啦，就3萬幾啊！係啊，二手㗎，記住後邊嗰度新光城市廣場係嘛？又係樓下有商場有餐廳嗰種嘅。啱先嗰度係因為佢新啊嘛。係起咗好耐啊！疫情嗰陣睇住呢度仲封住路嘅，到依家就都幾耐啊！係啊，睇白佢爛。好在啊，唔係佢嗰個地產公司有啲實力嘅都翻嚟楊濤廣場，陳家子商圈呢個新起喎，咁啊呢個就係地鐵站啊 B 出口，不過呢度咧要行樓梯嘅，我哋就行翻去楊濤行過去。所以呢邊幾方便嘅。行過去市場買餸嚇，睇下啲榴蓮咩價錢，價錢啱咪買咯，不過未必啱嘅，係。行下先。要攞啊！懶得攞啊嚇。係懶得攞，同埋想清下啲水果。係屋企仲有好多。食下啲水果先啦。積埋喺度。又翻嚟楊濤啊！而家朝頭早咧，即係幾點啊？差唔多10點啦，一樣都係冇乜人嘅，即係買餸嗰啲咯。哦，名創優品都開到喎，梗要喺度開啊！名創優品，中公司咁近。晚黑喺度唱歌、飲咖啡、飲酒、BBQ 啊，即係燒烤。而家呢個時間就未開門㗎啦。上次啊 TVB 啊有啲藝人啊嚟呢度拍短片都有啊，好多添啊，仲要飲下咖啡咁咯。係市中心好難得㗎。佢係做得比較成。好就係咁嘅價錢啦，哇！全部都未開，未夠鐘，10點半好似係。
佢喺呢啲度燒嘢嘅，夜晚做到好夜啊！好鬼夜呢啲度。哇，大桶啤酒98蚊咋？哇，13蚊啊杯檸檬茶。哦，係啦，飲杯檸檬茶係13蚊。下午茶時段先有，咁啊坐住喺度飲咯。仲有品喺呢度，對面就係陳家祠啊。原先咪賣嗰啲都係賣嗰啲玩具。係啊係啊係。唔記得啦。咁啊隔離就有華為添，啊越嚟越引到啲大商戶進駐嘅。之前嗰兩間好似唔係好出名，我唔記得咗係咩。呢啲都唔睇你嘅，呢啲咁啊。但係你做好咗之後，佢就會嚟㗎啦嘛。呢邊係喜茶啊咁咯，飲檸檬茶個個咁坐晒喺度。呢啲係後生仔打等嘅，好超嘅。係啊，好放鬆咁嘅感覺。啲人翻晒工啊，朝頭早就話小朋友嚟玩，到夜晚就後生仔女嚟飲咖啡飲酒。而家啲商場啊，你要捨得貢獻啲座位出嚟咯。係啊，好似呢度咁樣咯，好嗰啲小朋友開 party 啊。因為唔係好熱啊，泊車位咯，泊晒啲 BB 車喺度。隔離就係飲奶茶，邊日薩莉亞都開咗啦。薩莉亞有一間寵物嘅。係，薩莉亞都開埋啦喎。不過最瘋狂就冰室啊咁樣。最瘋狂就係壽司郎啦嚇。坐喺度，一吹風扇幾好嘅，上邊有把大風扇，好涼爽嘅。就算炎夏日咧喺呢度企住咧，都唔覺得太熱㗎。遲啲就熱㗎啦，等多個星期。有啲地方。冇錯。我唔一定話消費咧，有時坐下啫嘛想。離開門梗係唔使排隊啦。離開門，佢起碼佢夠鐘先開啊，11點鐘。好鬼衰嘅，要食限時。限時啊！真限時。朝頭早就係咁噶啦。通常我嚟嘅時候都係好早嘅停車嘅。呢度都係好多人坐喎。鬼超嘅都話。呢間幾好啊，做得由朝到晚都咁多人。半開工嘅路環咖啡，路環就應該唔係講緊佢有澳門嘅元素嚟嘅，純粹係一個名嚟嘅啫。係澳門啊嘛。路環梗係澳門啦，有平價嘅瑞幸咖啡咯。係啦，要平又平。係。要貴又貴。唔係嗰個都唔係好貴嘅啫。嗰間都唔算。嗰間唔貴。係啊。嗰間都係10零蚊。瑞幸咧喺外國啊，好鬼紅嘅原來。係嘛？嗰啲鬼佬嚟廣州探店啊，一朝頭早都飲杯瑞幸。咁喺我哋呢度就最平5蚊夠咯，或者3蚊。原價9蚊夠咯。唔係我講瑞幸啊。9個9瑞幸。9個9，但係佢送埋券咪5蚊夠咯，但係原價就9蚊9。個個都喺度打躉，曬太陽咁幾好。朝頭早嘅陽濤就係咁啊嚇，都幾多人啊！今日天氣好翻，唔似早幾日又落雨。聽講話咧，今晚又會落雨啊，唔知係咪啦嚇？幾舒服。雨唔長嘅。係啊，雖然佢話咩強對流。落足一日嗰啲都係一啲渣咁樣。係啊，落一陣咁啊冇嘅。係啊，好少話落一日嘅。唔係冇都好似有一啲季節啊。睇季節啦，睇時候啦。春天會多啲。春天多啲咯。已經有天熱。已經夏天啦嚇。好煩啊天氣。今日已經變翻少少夏天嘅感覺。喂，呢度變到嗰個乜嘢？我變咗好耐啦，都有3、5、7個月㗎啦。裝修完。大排檔咯。食咩唔記得啦，都係似潮汕嗰啲火鍋咁嘅。粥飯任食，佢意思係白粥，即係食嗰啲潮州嗰啲嘢。係。汕頭。喺潮州食係嘛？汕頭都飲啤酒喎。晚黑飲啤酒喎。係咯，嗱，威士忌酸48，哇，全部48喎。啤酒係啊，有翻呢啲咧就講明經濟啊好翻啲咁多啦嚇。逢係有啤酒，即係酒吧。disco 酒吧。咁啊講明嘅經濟就有啲起色啦。係呢隻貓嚟，佢哋啲公仔好得意，正到痹，識飲識食。全部都係啲粵語字。
信得過靠得住，啲嘢雞嚟嘅，應該係菠蘿雞。哦，呢度仲有利口福添喎。係咯，哇！嗰、個執咗啦，變咗而家變咗飲奶茶㗎啦又。原先我唔記得啦，但係肯定唔係飲奶茶嘅，而家變咗東方麥辣。原先好似係你入港式茶餐廳。唔記得啦，唔係嘅，但係我唔記得係咩咯。我開門啊！尤其一樓呢啲咧最好生意，仲有亞洲汽水添，風油精。風油精嘅意思咧，佢啲味係好似風油精，唔係飲風油精。嗰度啊又係奶茶店，同埋鴛鴦王，我記得咧，鴛鴦王嗰度以前係食雲吞麵㗎，係嗰個咩恒記咩婆婆麵㗎嗰度，而家變咗呢個啦。米芝蓮都做唔落去啦，只不過羊濤廣場又有啲店鋪變化啦。咁我哋又慢慢行去市場，哇！大廣告啊，佢係抌本啊嚇，長隆水上樂園。你唔計人哋要養幾多動物啊？係。你嗰啲錢，即係個門票啊，好多用嗰嚟養動物㗎。係養動物。我哋而家都喺度諗緊買啲咩，豬肉啊、排骨啊嗰啲都可以，一日有得做啊。係咪？咁啊，冬瓜啦嚇，過馬路先煲湯飲今晚。咧呢度就會有嗰啲臨時租嗰啲鋪啊，賣榴蓮應該就係隔離呢一檔啦。買完再買嘅，我哋試過。呢度就變咗賣衫架咯，日用百貨，哇好抵買啊，晾衫用啊，咁鬼多人㗎喎，毛巾啊，仲有斬料添。廣州人好知邊度平邊度貴㗎。梗係㗎啦，冇理由有平唔賣去買貴啊，係咪先？呢邊係賣衫嘅，20蚊件。都有一段時間冇嚟龍津路市場啦，成日去西朗市場，下講到後邊都想講西朗市場，又真係幾多人㗎喎。咁啊，龍津市場消防安全演練車喺度演習咯喎，準備迎客松。呢度你咪話，佢而家拆咗呢度嘅。係啊，如果咪都幾牙煙係。呢度拆咗就好啲。不過老實講係要拆部分嘅。哇！今日天氣好好。哇！好爽啊！有啲陽光得嚟，又唔會好熱，又唔會一路行一路成身汗，有少少汗咁。呢種天最爽。最舒服。又唔會太熱。係。着件短袖又得，長袖又得嗰啲咧。所以大家都揸緊時間嚟買餸。濕氣都冇咁重。係濕氣都冇咁重，冇錯。係咩咧？喺地下嗰度開緊嗰啲蠔定係魚？好多人咧唔開到入咧，賣魚啊可能係。到入嚟市場咧又唔算話好難行啊，好烏煙瘴氣嗰種感覺喎。同埋左邊呢度一堆鋪頭咧，得翻阿姨呢個嘅喎，其他嗰啲全部冇晒嘅喎，係咩原因咧？可能消防演練啩。以前呢個位有好多鋪噶嘛，不過係西瓜就係我哋早幾日買嗰個啦，3蚊半，咁啊差唔多都係呢個價錢。發現到啲細嘅，18蚊、85蚊都有，細細隻咁翻去自己開咯喎，得唔得？呢係泰國嘅，泰國嘅。呢個裂啊！裂啫，熟咯。熟嗰頭㗎啦，又唔會話熟嗰頭，又唔會熟嗰頭。如果唔裂呢咁買價錢啊，25蚊、28蚊，14個單，26、28，好香啊！喺度聞到。嗱呢個冇裂啊，開始裂，呢個幾好。有啲腍啊，大佬。好啦先。入邊我哋要買冬瓜，要入去定點啊？要入去喎，買冬瓜，外邊買唔到冬瓜㗎喎。有啲人都懶得入去，哇！好鬼多人喎。呢度係賣通菜，夏天已到啊，通菜就有得食啦。圍到入唔到去啊！但到夏天咧，就瓜果啊、蔬菜啊都好多嘅。
哇！白瓜2蚊半，番石榴又有，屋企仲有水果啊！之前買嗰啲橙都未食得晒。微細收款2.5節瓜哇2蚊半啊！啱上市好貴啊！想食節瓜定節瓜冬瓜都可以啦。冬瓜啦，係1蚊啊嚇，1蚊，超多人啊！都唔再行入去啦嚇。我哋去買啲豬骨咁啊，翻屋企今晚食呢邊啦嚇。所以點解中意行西朗市場就係咁解啫嘛，即係龍津路都係平嘅，選擇都係多嘅，又唔呃稱嘅，咁但係真係好多人。金啊，抵食啊，5蚊2斤。荔枝係10蚊添，呢度又有榴蓮啊，13蚊咋，係咪？呢度啊平啊，唔似外邊嗰啲全部20幾蚊，13咋。睇下呢個榴蓮啊，62蚊半。唔俾開啦嚇！唔俾開啦，6個2個包去3隻公牛得啦。翻去自己開仲好62蚊半嚇。真多喺嗰度。好。自己開係嘛？翻去自己開62.5元。龍津路市場平喎，呢度16蚊8一斤嘅都係，因為13嗰啲係裂裂地細隻嘅，知都係買到啊嚇，喺龍津路呢度咁多人。嗰隻係薄殼嘅。哦。即係薄殼。係。你去買埋啲豬骨或者豬肉。未使埋有一嚿豬骨。哦，仲有一嚿係嘛？咁我唔使買啦。使埋。我翻去㗎啦喎。費事攞啦。係你拎唔到咁多。今日城管喺度坐鎮啊，所以好多鋪頭、好多走鬼檔都冇開。係你間唔中真係好窄嘅，間唔中要清理一下都啱嘅嚇。方就全部都係嚟呢度買餸啊，粵語含量非常高嘅一個市場嚟㗎啦。大家相反啊買啊嗰啲都係粵語嘅嚇。好純正嘅，唔知去到呢度仲唔純正就，如果連呢度都唔純正就好弊㗎啦。我都係個啲普通話都係好普通嘅咯，係嚟呢度買餸嘅就，如果連呢度都係好唔普通嘅普通話，咁就唔知點辦啦，唉。擺教翻細路仔講廣州話。係啊。其實而家好多，尤其喺西關呢邊學校都會有粵語課程，係請嗰啲電台節目主持人去教嘅。呢檔啲粽啊，得唔得？8蚊。唔係北京路，係西華路係嘛？唔知啊，下次試下。等我好生意啊！呢度啊，啱啱出爐新鮮斬料啊，雞啊嗰啲燒鵝。上裝啊60蚊咋，咁啊呢度仲誇張，呢度咧係買餃子嘅，加5蚊送半斤，加10蚊送1斤。今日係星期4，冇錯。買餃子雲吞，哇，好誇張，好生意啊真係，咁樣排隊喎，等緊個包啊！連星巴克都做唔掂，但係反而賣燒豬做得掂啊！你叫啲老人家朝頭早幫我飲杯咖啡。係啊，冇客㗎，我嚟睇過啦，嗰陣仲係星巴克嘅時候。賣燒肉好過啦。啊！咖啡呢樣嘢咧，你要開喺啲後生。先留羊濤嗰度就得。嗰啲就得啦。係嘛？你俾咗我都羊濤嗰度飲，唔嚟呢度飲嘅黐線嘅。有乜理由喺呢度飲咖啡？係咪？都冇講價錢先，要講埋價錢仲傷感情。幾蚊杯喎，有啲9個9，又攞埋優惠券5蚊幾都仲飲到。呢度20幾蚊杯，仲埋咧，仲有冇氣氛喎？喺呢度對住阿姨買菜咁啊！你可以買嚿燒肉先嘛。係咖啡配燒肉，哇！真係刺激啊！咁都諗得出，行緊已經聞到個榴蓮好香嘞喎。係啊，唔打啦，人哋包得咁靚，今晚翻去先慢慢睇啦，係嘛？同埋嗰檔固定嘅鋪頭嚟嘅，買咗好多年㗎啦。又嚟到開榴蓮時間，係喎。因為咧嗱，擺咗一段時間，佢有啲水分已經流失咗，其實係應該會再輕少少。應該係123㗎嘛。係123，係總之，我哋計咗個數就應該係123。係啊。嗱，而家118咁，其實就差唔多㗎啦。嗰啲已經係忽略不計㗎啦嚇。夠稱。
呢個係我哋今年第一次食榴蓮喎，好似係。係啊。買個平平地嘅試下，睇下今年榴蓮運得唔得啊？因為我哋決定自己開嘅，阿老闆娘都話佢會幫我開嘅。佢既話然叫你講，翻嚟開啊！哦，叫得你翻嚟開，證明夠稱㗎啦。咁啊唔夠，你都實會稱過佢㗎，翻去。係。點樣開？都係咁嘅咋，撩到個罅出嚟啊，搣咁嘅咋，我哋千祈唔好整親隻手啊，係嘅啦，咩都得。得啦，幾易，要力就叫我，得唔得？好似未熟咁樣。啊，熟咁香啊，擺到成間屋都係榴蓮味啊！使唔使等我搣啊？用鉸剪開啊！鉸剪嚟剪啊！我見過有啲高手都係咁做。哇！咁薄皮嘅？哇！贏咗啦！哇！贏咗啦！至少呢一下睇上去係，得啊！得啊！都細咗啲。咁但係你50蚊啫喎。50蚊係咁嘅啦。去吉之島買呢一嚿都已經係收你28啦。咦？都腍腍地㗎。腍腍地，咁就得啦。係嘛？腍㗎，唔係話腍㗎。即係。淨係睇見呢2嚿已經贏咗啦。係咯。如果去超市買都唔好講後邊仲有，肯定有㗎。哇！係咪啊？去下皮先。係。接落嚟咧就取肉。哇！黐住咪好咯。得啦。哦，得啦，好有技巧。你買個大嘅都，到時唔得咪擺，一開出嚟。攞到翻嚟都已經又要3斤冬瓜又要。咁啊係，呢個又係3斤嚇，咪繼續開嘅咯喎。勁啊！徒手都開得到。又有咯喎。佢都唔算話好厚皮嗱，係啊，好薄皮啊！嗱呢個角度睇到啦，好鬼薄皮啊！啲人話，你撳落去軟嘅就係薄皮，即係嗰啲釘。呢度釘呢度，即係呢啲釘要細嘅，唔好大嘅，即係唔好咁粗嘅，啲釘要細要長嘅，就係薄皮榴蓮。咁啊呢度應該冇㗎咯喎嚇，呢度中間應該冇啦嚇，冇啦。咁啊佢仲喺度稱緊，有幾重啊？呢個都冇㗎啦，係咪？攞開先。好香啊！而家都已經聞到，同埋好容易開嘅。呢度已經60蚊啦，係嘛？係啊，吉之島嗱，咁仲唔60蚊？係啊，賺咗啦！而家就80啦，嗱，開緊啦，已經。100蚊一斤㗎，佢吉之島，你呢度已經差唔多一斤嚟啦。哇，賺喎！係啦，真係賺咗啊！哇！呢度仲有一嚿，應該開出嚟仲有一嚿喎，係嘛？可能係啊。睇下先。誒，幾好！我已經學咗好耐嘅上網。係啊，應該仲有一嚿啊嗱。哇！賺咗啦，已經700克啦。700克啦。700克啦，已經賺咗啦。仲有一嚿。仲有一嚿。因為呢個榴蓮幾多斤啊？3斤幾啊嘛。咁啊係，已經50%㗎啦，接近。嗰度啊啱啱好700克齊頭。2×14，哇！賺咗啦嗱，仲有一嚿。買呢啲榴蓮仔都幾過癮嘅。係，舊年我哋買過定前年啊，都喺龍津路側邊嗰啲鋪頭買。你買啲榴蓮仔可以享受下開嗰種樂趣。嗱，咁咪賺咗。係啊，咁咪應該開齊啦。哇！800幾克啦，216啊，未夠一半。180嚟㗎嘛。係。咁啊。1800。40%啊，起碼都有。幾靚。嗱，咁你呢度斤幾肉㗎啦嘛，可以食㗎啦，真係抵買。係，咁我都食夠大大地㗎啦。哇！我話2蚊開咗一堆肉，開咗800幾克嘅肉，得唔得？我已經斤幾榴蓮。試下先。可以啊。可以啊。
要買呢啲嘅，啲刺又尖嘅，第一次尖嘅，即係唔好要扁嘅，即係唔係鈍角，係鋭角嘅，鋭角嘅刺啊！你鈍角嘅刺即係好似嗱呢一種啊鈍角，即係比較大粒嗰啲，好似金字塔咁樣嗰啲就麻麻地啦。即係要夠尖，佢哋叫咩奶油尖刺啊！即係鋭角嘅刺啦。嗱200蚊啊貴啊，60蚊出頭幾好啊，幾好，真係幾好。哇，仲要攞核好細添，嗱至少呢嚿係細啊嚇。我呢個又細核喎。係啊。之前冇學到話成日揀埋晒啲厚皮榴蓮，有時啊仲要又生嘅，一間又出水嘅。呢個至少食到呢一啖。之前冇學過點樣揀榴蓮啊嘛，嗱而家學識我。